大家好，欢迎收睇6月27号星期五黄昏的天气报告。我是杨汉贤。今日可以说是天朗气清的一天。我睇翻天气照片就可以留意得到啦。如果大家今日望去香港南边的天空和海面就会见到蔚蓝色一片，相当之好的天气，视野亦都非常之清澈。喺咁好嘅陽光底下咧，就自然咧今日比較熱啦。事實上咧，我睇翻今日最高嘅氣温分布就會了解得到，特別係新界嗰邊咧，好多地區去到34、35度，而市區喺天文台咧，我哋今日係錄到33.7度嘅高温，係今年以嚟最高嘅氣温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啦，酷熱天氣警告咧係現正生效噶。嗱，至於大範圍嘅情況咧，我哋轉個睇睇一睇衛星圖片。可以看到其實在大範圍上面雲比較多集中了在兩個地方，一個就在華中附近，現時這區淨是受到一條梅雨槽影響，很多地方都落大雨。另一個比較雲多的地方就是在南海，南海現時都受到另一個雲團所覆蓋住。我們就華南沿岸和南海北部就夾在這兩個雲的系統中間，相對來說這些雲比較少。事實上我看回高空的氣流的分析也看得到，其實現時在華南沿岸和南海北部只是受到一個反氣旋的支配，所以我們這區天氣比較穩定，雲也比較少，不過天氣就變得酷熱了。預計短期內包括明天星期六我們會繼續受到反氣旋影響，天氣都是繼續是比較天色好和會是熱的。但是留意去到星期日的時間，在南海的雲團相關的水氣就會隨著南風飄到上來華南沿岸，咁屆時咧，我哋呢區啲無論雲量啦，同埋驟雨咧，都會多翻一啲。咁啊，總括嚟講咧，我哋預測今晚同聽日嘅情況咧，會係咁嘅。嗱，我哋預計咧會係大致天晴啦，咁但係局部地區咧會有啲驟雨。咁天氣咧會係酷熱噶，氣温會介乎28至33度之間，風方面會吹一啲輕微至到和緩嘅偏南風。嗱，再次提醒大家啦，酷熱天氣警告咧，今日同埋聽日都會係繼續生效。如果大家在週末的時間諗住有户外活動咧，就要提高警惕，慎防中暑。最好咧就係避免長時間在陽光底下暴曬啦，同埋記緊要飲多啲水啦。至於打後嗰兩三天咧，我哋預計咧會天氣繼續會係炎熱嘅，而咧就亦都會有幾陣驟雨嘅情況。好啦，香港天氣咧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